今日第5日抽卡啦。我會為自己嘅恆心鼓掌，好難得啊！好咁睇下先。都係5個啦。呢個咯。呢個好熟啊！我最中意嘅，我成日都用嘅呢個。呢個係密宗卡。但如果抽到啲唔識嘅菩薩，咁點算啊？就再算啦。OK， 好。呢副卡平時點樣用咧？就係、當我有陣時人嘅第六感好得意嘅，即係你覺得好似有啲嘢會發生咁樣咧，我就會抽一個卡，睇下邊個佛菩薩會同我感應啊咁樣咯。咁啊，今日就睇下邊個佛菩薩同我哋傾偈啦。呢一個可以出街㗎嘛？呢張得唔得啊？得，梗係唔得？係因為係因為其實佢叫 Lalita 咧 ，Lalita 其實即係喺印度教裏面叫做遊樂母。咁啊，係咪即係嬉戲嗰個遊樂啊？係啊。咁你換轉翻去佛教裏邊啦，或者喺藏傳佛教裏面咧，其實佢亦都係等同於吉祥天女嘅。咁吉祥天女其實就係一個好重女財神啦，你可以當佢係一個主管財富喜樂嘅一位女神。咁呢一度下面佢下面有個句子嘅，咁啊下面講啲乜嘢咧？就係 Life will be an adventure if you let it unfold from within。係啦，即係話如果你有得你嘅生命由裏邊去顯現出嚟的話咧，你嘅生命其實會係一場冒險嚟嘅。咁唔係話你即係冒險，唔係話如果你有得佢去 unfold 出嚟嘅話，你就會遇到好多嘅障礙或者好多危險啦。咁我想佢上呢一句講嘅嘢就係好 playful 咁嘅，我見到佢下面寫 playful。係啦，因為佢叫做 Playful Red Goddess，即係一個好開心，就係因為真係一個遊樂母。咁所以其實係主管開心嘅。咁如果你講對應翻佛教裏邊啦，咁吉祥天母嘅心咒其實亦都係好多僧人會經常去修持嘅嘢。咁當然就係祈求可以俾到佢哋一個財富。咁唔係話即係有好多人成日會覺得咧，可能特別係去對於啲小乘佛教、上座部佛教，去啲人去泰國要去拜財神啊，要去拜四面佛啊，去請佛牌啊，咁其實就係求錢。咁其實真係好膚淺啊，又貓又剩咁樣。咁但係其實我哋成日都講，其實錢係冇好壞嘅。係啦，冇好壞嘅。你其實係好視乎你點用。你乜嘢人都要食飯嘅，佛陀想當年都要食飯嘅。咁你冇財富嘅話，咁自然你嘅生活會成問題。咁你生活都成問題嘅時候，你又如何去追求精神層面上面嘅喜樂同埋平安呢？咁所以其實係我覺得。做人最緊要就係你唔好成為金錢嘅奴隸啦。咁我諗我哋成日都講呢樣嘢噶嘛，即係你唔好成為金錢嘅奴隸。金錢 suppose 就係幫助你去做到自己想做嘅嘢嘅一種工具，亦都係令到你可以獲得某程度上嘅自由嘅一種工具啦。即係大家成日都講我要財自咁樣，其實財富自由咩叫財富自由啫？就係你可以唔再需要放棄大量嘅時間去為咗揾錢，然後去為咗令到去維持自己嘅生計啊嘛。即係當你唔再需要去翻工啊，唔需要營營役役咁樣翻工嘅時候，你都可以有足夠維持到自己生活嘅錢嘅時候，咁你咪自然可以追求自己嘅樂趣，或者係一啲非物質嘅理想咯。呢個係一個印度神啊，係咪啊？我見到佢我都覺得好開心嘅。咁可能因為佢話 playful 咧，我都覺得啊，好似好開心嘅一個感覺咯。咁我諗佢呢個 unfold from within 咧，就係即係有好多嘢我哋就係咪打開入邊咁解咧？翻譯做打開你的內心。係啦，即係我哋人喺俗世入邊咧生活慣咗，其實好多嘢我哋都會收埋咗，即係唔係話唔開心收埋嗰啲，係不知不覺一個意識嘅嘢將佢收埋咗，唔係好察覺到自己想要啲乜嘢啦，感覺到啲乜嘢啦，又或者係唔係好察覺到其實當下係做緊乜嘢。有本書我都幾有意義嘅，叫
當下的力量，我冇記錯嘅話，The Power of Now， 咁就係講緊其實你要專注呢一刻去做嘢，其實你先至會感應到咯。即係其實好似沖涼咁樣，我哋咪平時沖涼就覺得就係沖涼咯，冇乜特別咁樣。但當你真係好專注，用一個修行嘅角度去沖涼咁樣，我唔知點樣講咧，你會感覺到啲水流過啦，你會感應到嗰種氣息啦，就你搽沐浴露啊，用手指撫摸自己個頭啊嗰陣時嘅感覺，就真係每一個動作都好似真係放咗慢鏡咁樣。然之後咧，你習慣每樣嘢都咁做嘅時候咧，你就好似真係已經開始有意識啊。其實我哋平時生存喺度咧，好多嘢都係冇意識咁去做啊嘛。即係我成日都講個比喻，就係你明明做咗一樣嘢嘅，但係你唔記得自己有冇做過。揸車咁咯，係啦，即係大家揸車揸得多嘅時候，有時你揸長途車揸下嘅時候咧，你就無啦啦冇咗個 focus，好似唔知自己做緊乜咁樣啦，直頭好似個意識唔知飄咗去邊咁樣，但係自己係識反應同埋識喐嘅，跟住之後個意識翻返嚟嘅時候，咦我行咗10個 mile 喎，咁其實就係呢啲感覺。係啊，咁我諗呢度就係唔多唔少都係講緊呢樣嘢，即係感受下自己嘅內心啦。你內心諗嘅嘢，其實就係你會喺呢個現世入邊你見到嘅嘢咯。即係其實呢個世界，我諗佛教都好似講過呢樣嘢，就係我哋而家見到嘅世界，其實都係由我哋自己思想去反映出嚟啊嘛。咁所以你係一個點嘅人，你就會睇到一個點樣嘅世界。所有嘢都係自己心識嗰度去製造出嚟嘅。咁所以somehow啦，其實你唔知大家有冇感覺過啦，就係你好 focus 去做一樣嘢嘅時候啦，你可能係因為你好中意做呢樣嘢，你對呢樣嘢好有興趣，又或者你真係好 focus 啊！我覺得你嗰下好有決心，我一定要完成呢一個工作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嗰樣嘢係會做得出嚟嘅效果係會幾好嘅。咁然後你將呢樣嘢不停咁樣去做嘅時候咧，你可能整體嘅係會有成果咗嘅。咁啊，即係有好多人成日都話你要工作於娛樂啦。咁其實就係真係好中意做自己嘅工作嘅人咧，其實佢每次做自己嘅工作就好 focus，佢唔會係講一啲，我真係同你講感情咩？我真係等收工嘅啫，我真係為咗揾錢嘅啫。咁當然唔係話你係興趣可以當飯食啦。咁但係換個角度睇，就係如果真係好中意自己份工作，好 enjoy 自己做緊嘅嘢嘅人咧，通常其實佢唔會揾得錢特別少。即係你做嗰樣嘢，你做得出色嘅時候，咁其實好自然，你係亦都會得到一啲成果。咁呢啲成果係除咗係滿足感嘅成果，其實都會係一啲物質上嘅成果噶嘛。我成日都講我好中意翻工嘅，所以催眠自己。係咁，所以你可以嘗試一下咯，即係未必話一定係。即係你而家同我講話，我而家翻緊工廠，我鋸緊羊肉咁樣，你叫我去好 enjoy 去鋸呢啲嘢，或者去做包裝嘅話，咁我理解到係唔會中意嘅。我相信阿成哥想當年都唔中意黐膠花嘅，咁但係其實有啲人就係公餘時間佢會做一啲自己中意做嘅嘢，可能我會做下啲手作仔，可能我會搞下啲興趣班又成咁樣。咁反而有啲人其實好 enjoy 做自己嘅副業，亦都做得好好。做下之後，其實佢可能唔係好需要佢個本業㗎啦，因為個副業已經變咗佢個本業啦，或者係已經比佢個本業做得更加好。其實係有好多呢啲人喺度嘅，咁所以不妨可以有時唔好太過封閉自己，覺得我冇㗎啦，呢啲我係咁樣就一世㗎啦。咁其實好多可能性嘅人生，係咁，所以就希望大家都揾到自己 enjoy 嘅嘢啦。